啲客成日都問我，喂 Carol 你唔中意睇演唱會嘅咩？其實我中意睇演唱會嘅，但係我人生淨係睇過 One OK Rock 一次，仲要係一個朋友幫我俾飛我。我覺得睇演唱會好打煩，次次都要做一大輪嘢，然之後又撳唔到張飛咁樣。但係今次咧，我要幫屋企人撳飛啊，跟住我哋一部電腦兩部電話，咁我哋但係而家 Taka 姐做緊咩？啊，大佬啦，專業到。我睇緊個市。就係為咗呢個乜頭啊！呢個豬豬近啊！加油啊！入去啊！唔好放棄啊！咦，我笑1小時喎呢邊。得話俾你哋知。入去啦！成日都有人話問我中唔中意睇演唱會，我梗係中意睇演唱會，點解唔中意睇演唱會？我覺得買演唱會飛真係好戇鳩。係。即係你一定識話，你唔識話就個個喺屋企做呢件事咯。所以我咪唔睇咯。所以人生咪就係睇翻一場演唱會咯。係咪啊？認真。即係今次唔係幫屋企人搞。